朋友們，我呢世人攞唔攞到老婆都冇所謂啦，只要我照顧好我阿媽就得啦。因為係我阿媽俾我個生命，帶我嚟到咗呢個世界上，佢含辛茹苦將我養大，唔捨得隻，唔捨得洗，好牛咁搏命做。佢係最痛愛我嘅人，就算邊一日我攞到咗老婆，如果我老婆同阿媽唔啱，我都會偏住佢。如果我老婆話我阿媽唔做家務，得我嚟做；如果我老婆話我阿媽煮啲嘢唔好食，得我嚟煮。如果我老婆想鬧我阿媽，得我即刻推佢返房搞掂佢。只要我足夠愛我阿媽，就冇有話搞唔掂個婆媳關係。除非唔動腦，老婆可能會走佬，但係我阿媽一世都唔會走佬，佢永遠都係我個靠山。阿媽講得未啊？得啦，我微信轉你媽媽俾你。又搵靚吧？阿仔，你唔諗結婚㗎？我唔諗，我先冇你咁笨賊。咩意思啊？點會笨賊㗎？嗱，我唔結婚，我個罪名就係只得唔結婚啫。如果我結咗婚嘅話，我個罪名就多得數唔清啦。話我唔上心、唔孝敬父母、老婆奴、唔做家務、冇上進心、唔顧家出去滾、冇擔當、唔體貼。我出去上班嘅話，佢就話我唔湊細路仔；我喺屋企湊細路仔，佢就話我唔上班唔賺錢，根本都數唔完。所以我先冇你咁笨賊啊！點解人哋個個生咗個天才，就我生咗個廢柴，真係冇眼睇啊！阿媽邊度有咩天才啊？你叫郭德綱去打一下籃球試一試，你叫姚明去講一下相聲試一試，試都冇得食啊！咁咩先係天才啊？天才就係把合適嘅人放喺合適嘅位置上。如果你係都要叫豬乸上樹，你冇話用棍嚟打佢啦。就算你劏咗佢，佢都上唔到啊！如果你要馬騮上樹，根本就唔使培訓，唔使教，佢自己就上去啦。所以對於上樹嚟講，馬騮就係天才，鳥個天才就喺天上飛，魚個天才就係游水，邊個都唔使羨慕邊個，個天係公平嘅。人一出生就自帶自己天才個領域，關鍵係要揾到合適自己個領域。所以我唔係廢柴啊！人之所以唔快樂，就好似你咁，豬想成為猴，猴想成為你，你又想成為豬。啊！你個衰仔包啦，你先成為豬啊！人比人爭比死人，人哋劉備揾3個人就贏得咗天下，唐僧揾3個人就取咗真經，而你揾3個人就輸咗成幾百蚊。哦，你仲好意思講我？你又唔係咁？我點啊？你只揾咗1個人，你又咪輸咗成世，而且仲輸得一塌糊塗添。啊！你個衰仔包，你即刻死我係嘛？